嗱，可惜你唔係廣東人，你永遠唔知廣東蒸米粉有幾好食。我哋一日3餐食佢都可以。又嚟啦，妹妹。嗱，你哋中意食蒸米粉多啲，定係炒米粉啊？嚇？準備少少瘦肉，俾啲鹽佢嚇，再加少少油，攪勻醃佢一陣間就 OK。好多人叫我推介一款可以蒸、可以炒、可以煮嘅米粉，呢個就特別適合啦。用溫水浸佢半個鐘。嗱，米粉浸好之後呢，俾啲鹽、豉油、蠔油，蒸粉係加啲豆芽會好食啲喎。仲有酸菜，再加啲油落去啊，攪勻佢。記得點讚收藏好，下次想食嘅時候可以揾到我。再加入豬肉，水滾後上鑊大火蒸10分鐘。咁樣整個瘦肉蒸米比側邊嘅仲好食，大家可以試下。